大家好，歡迎嚟到 Sake 樂。個人咧對清酒嘅喜好咧，一向都比較偏向重口味嘅。咁啊，我係中意啲胡媽咪滋味重啦，口感複雜啦，入口要爆啦。咁啊，最好咧都有一定嘅酸度嘅。咁所以咧飲埋咧都唔少濃醇嘅清酒啊。咁喺一啲芸芸重口味嘅 Sake 之中咧，我對呢一支郡馬泉超特讚純米咧就非常之有印象啦。咁啊，第一次遇上佢咧，就係喺亞洲清酒大賞 OSA 2024咧，咁啊喺2024年10月咧就聯成 The Mirror 郭金軒嘅一個叫做 Champion Sake 成蟹嘅 pairing 嘅晚宴。咁咧佢每一道菜咧都係由郭金軒嘅行政總廚同埋佢哋利酒師咧，就為各得獎清酒咧就配上唔同以蟹為主導嘅中菜。咁啊，當然啦，10月食蟹宴咧，主角啊當然係大閘蟹啦。咁我就係想睇睇，咁究竟支都係 champion 啊，都係冠軍啦。咁究竟邊一支冠軍會攞嚟配今晚嘅主角大閘蟹咧？而今次被揀中嘅咧，就係呢一支嚟自郡馬縣嘅郡馬泉超特讚純米啦。咁咧，其實喺未食蟹之前咧，我就先飲咗2啖呢個超特讚純米嘅，哇，係超胡媽咪、超滋味，係濃烈嘅山肺嘅酸啊，非常之重口味。我飲咗2啖都已經非常開心啦。咁跟住咧就拆咗隻蟹之後咧，我一向就比較習慣咧就先食呢個大閘蟹膏嘅，因為咧我好怕啲蟹膏攤凍咗唔好食啊，所以咧我要趁熱辣啦就食蟹膏啦。咁所以咧我就1啖郡馬泉，1啖大閘蟹膏，咁啊一字記之曰爆，真係好爆。咁因為咧其實山肺入邊嘅嗰種酸啦，同埋蟹膏嘅佢哋兩個咧就中和咗啊，咁所以咧酒嘅圓潤咗啦，蟹膏咧個口感嘅提升，哇！晒過最高啊！咁跟住咧就食完蟹膏咧就再品嚐蟹肉啦。咁蟹肉咧同埋呢支郡馬泉咧係大閘蟹獨有嘅蟹肉味咧就俾人引咗出嚟。咁咧我嘅感覺咧嗰啲蟹肉就即係厚身咗啊！咁所以我終於明白咧點解阿 chef 同埋阿李酒師咧就揀咗呢一支郡馬泉超特讚純米咧去 pair 大閘蟹啦。咁啊，第二次再遇上郡馬泉超特讚純米咧，就係我係一個叫 cheese pairing 嘅 workshop 嘅。咁啊，其實咧真係好得意嘅喎。其實郡馬泉咧，佢由個釀造啦，去到個包裝啦，咁咧佢都係一啲即係好傳統嘅清酒口味，非常之傳統嘅清酒包裝啦。哇！咁其實佢咁傳統，配呢個西式食品呢個芝士會唔會有違和感咧？咁答案係完全冇違和感，不特止仲非常之夾嘅。今次咧，我哋配上咧係松露芝士啦，係非常之匹配㗎。因為咧，你食完之後咧，再飲一啖郡馬泉咧，你就會覺得咧支酒咧本身嘅酸度咧就減低咗啦。但係咧，佢亦都咧冇俾呢個松露咧就搶咗味，咁啊變咗咧清酒同埋芝士咧兩邊咧都好圓潤咗、順滑咗同埋好飲咗嘅。咁啊，其實頭先都有講到啦，嗰個 OSA 嘅 Champion 蟹宴啦，咁啊有幸咧就遇上咧佢哋郡馬泉嘅莊主啦，島江利宣先生同埋佢嘅太太嘅。咁啊莊主島江先生咧係一個非常之開朗咧同埋友善嘅莊主嘅。咁啊佢嗰晚咧喺晚宴上咧就我哋每位 Champion 嘅莊主咧，如果佢喺香港都會自己介紹支清酒啦。咁咧佢嗰晚咧就介紹支清酒就講咗自己年紀啦。原來佢同我同年喎。咁所以咧我就同佢相應啦，就話我哋大家都係同級生啦。其實日本人好得意㗎，佢哋咧對同級生咧就特別親切嘅。我估啦嚇，因為大家都係同級啦，咁啊唔使理嗰啲即係先輩啊，即係前輩後輩嘅禮節嘅。咁同埋咧，我印象深刻咧，係島江先生咧，亦都係唯一一位咧帶同太太嚟香港領獎嘅莊主啊。咁啊，所以咧，其實我對支酒同阿莊主咧都有非常之良好同埋深刻嘅印象嘅。今日介紹支酒嚟到呢度啦，下次再見啦，拜拜。